Hello，Terence 咧？未到啊？吓？係喎。喂，你 order 咁大杯掂唔掂㗎？間公司就唔掂，點解日日翻到公司都要俾人照一次肺？點解啲 email 覆極都覆唔完㗎？我只係呢間公司嘅齒輪啊！Calm down, Terence。帶你睇 show 啊 ，Flamingo， 佛蘭明高。咩難明話？陰公 OT 到人話都聽唔明。幫你揾林仲榮同埋 Kel。你等我。再一次有個雙嘅加持，今鋪一定幫到 Terence。喂 ，Kel， 仲榮咧？走咗啦，我同佢傾咗噶啦。我一聯想 Spanish dance， 我就會諗起嗰啲嘅atmosphere， 即係喺 Spain 嗰度有時見到嗰啲好大型嘅表演場地啊，就係以前鬥牛嗰啲地方咧，我會幻想周圍好多觀眾同我打氣咁樣。我睇到每一個舞者喺台上面咧，都係好有自信，即係好似係 battle 嘅感覺咧。大家都係 show 緊佢哋自己嘅自信咁樣演出嗰個熱血同埋好火烈嗰個感覺出嚟。但係點解睇住佢哋成班喺台上面跳嘅時候，我都好想跳埋一份。因為呢個 celebration 係西班牙嘅傳統啊，同埋佢哋民族嘅故事。只要我哋用心去感受，我哋就可以感受到呢班 Flamingo dancers 嘅自信同埋熱情。所有人都可以 enjoy Flamingo。我扮唔到冇嘢啊！所以睇住佢哋嘅歌舞，總會有一種放鬆、激情、陪伴。是，帶你去睇 show 啊！